你有冇發現有啲老人家70幾歲啦，但係個人越嚟越定，越嚟越有一種講唔出嘅氣場，唔係因為佢哋特別有錢，亦唔係因為仔女一定日日陪喺身邊，但係你只要坐喺佢哋旁邊，就會感覺到一種嘢，唔急唔爭，唔硬撐，有事慢慢嚟，又話慢慢講，有啲事能放就放，能讓就讓，整個人身上有一種好穩嘅氣。反過嚟都有另一種老人家70幾歲啦，身體已經大不如前，但係個心就係放唔低仔女嘅事要管，孫仔嘅事要管，街坊嘅閒氣要爭，屋企大大小小嘅事仲要自己頂，旁邊嘅人叫佢歇一歇，佢偏偏話冇事。我仲得表面上好似好有擔當，好有責任心，但講到底呢種人其實係喺用自己最後嘅福氣去換一口唔值嘅氣。你仔細諗下，點解同樣係70幾歲，兩個人嘅活法差咁遠？原因唔係命，唔係運，唔係仔女孝唔孝順，係因為有啲老人家好早就明白咗一件事，人生行到呢個階段，有啲強真係唔好再請啦。70歲之後，真正聰明嘅老人家從來唔再請強，唔係因為佢哋認輸，唔係因為佢哋冇用，更唔係因為佢哋對咩都唔在乎，而係因為佢哋明白人生行到晚年，終點已經變咗。以前係要爭一口氣，而家係要守一身安。以前係樣樣都要管，而家係知道邊啲事要放手。以前係怕麻煩人，而家係知道照顧好自己就係對屋企人最大嘅體諒。今日我哋慢慢講清楚呢3件事，守得住晚年就安，守唔住就算再有福氣都會被自己一點一點耗走。講之前先講清楚一件事，咩叫請強？好多人以為請強就係搬重物、爬高梯。其實請強有3種，而且每一種都比搬重物更傷人。第一種係情感上請強，仔女已經成家立業，有自己嘅生活，有自己嘅節奏，但老人家仲係放唔低，咩事都要管，咩事都要問，咩事都要插一句嘴，自己以為係關心，其實好多時候已經變成壓力。第二種係脾氣上請強，明明一件小事，笑一笑就過咗，偏偏要爭對錯，爭輸贏，爭一口氣，爭個面子，就算爭贏咗，心情都係差嘅，血壓都係高嘅，晚晚瞓覺都係翻來覆去。第三種係身體上請強，明明身體已經唔係以前，咁仲要樣樣親力親為，唔肯揾人幫手，唔肯慢落嚟。結果有一日，一個小小嘅意外，整個晚年嘅節奏全部都打亂咗呢3種請強。表面上睇，每一種好似都係有擔當、有骨氣、有責任心，但實際上每一種都係喺慢慢消耗自己嘅福氣。好，而家慢慢講3件事。第一件事，守住同仔女之間嘅界線。深水埗有個伯伯73歲，退休咗7、8年啦。以前喺公司做管理，做咗幾十年，咩事都要經過佢點頭先算數。退休之後，公司嘅事冇啦，但嗰個習慣冇變。佢將全副精力全部都轉移到仔女身上。爭買樓，佢要管地點，要管樓層，要管朝向，要管價錢。女兒個老公換咗工，佢話呢間公司唔得，叫女婿三思孫仔做功課。佢覺得方法唔啱，要坐喺旁邊改媳婦煮飯。佢話鹽放多咗，油太重，下次要點。一開始仔女仲會應付2句，後嚟慢慢變成咗電話一響，大家心入面先弄一口氣，唔係唔孝順，唔係唔愛。呢個爸爸只係每次接電話
都要準備好接受一段指導、一段批評、一段你咁做唔啱，耐咗自然就少打電話，少返屋企，能推就推。伯伯後來有一次同老朋友飲茶，埋怨話仔女越嚟越唔理佢。朋友問佢：你平時點同佢哋相處㗎？佢話咩事都係為咗佢哋好，我只不過係多講兩句咯。朋友靜咗一陣，講咗一句好直接嘅話，你講嘅每一句都係為佢哋好，但你有冇諗過，佢哋都係成年人啦，佢哋都有自己嘅判斷、自己嘅選擇、自己嘅生活。你唔係故意要控制佢哋，但你每句話講出嚟就係喺話佢哋你做得唔夠好，你要聽我嘅。個伯伯聽完靜咗好耐，佢唔係壞人，亦唔係唔愛仔女，只係佢唔知自己一直以來嘅習慣已經變成咗一道無形嘅牆。佢以為自己係喺付出，係喺關心，係喺幫忙，但仔女感受到嘅係壓迫，係干涉，係透唔到氣。你有冇發現好多老人家越係操心，仔女越係疏遠？唔係仔女冇良心，而係人都需要喘氣嘅空間。你留翻空間俾佢哋，佢哋先有可能自願行翻嚟。你把每一寸空間都填滿晒，佢哋就只能往外跑。儒家有句話講得好：君子之愛，愛而不溺。愛唔係將對方淹沒喺你嘅期望入面愛，係你企喺遠一點嘅地方，讓對方知道你喺度，你愛佢，但你唔會替佢過佢嘅人生。真正有智慧嘅老人家，去到一定年紀，會將自己由主角嗰個位退落嚟，唔係唔愛，唔係唔管，而係換咗一種方式。以前係主角，而家係顧問；以前係命令，而家係建議；以前係日日追問，而家係等佢哋有需要先開口。呢一退唔係輸，唔係冇用，唔係認老。呢一退係智慧，係格局，係真正識得愛。因為你最終想要嘅唔係仔女時時聽你話，你最終想要嘅係仔女有事仲願意翻嚟同你講。晚年真正嘅體面唔係仔女咩都聽你，而係仔女有事仲願意翻嚟揾你傾。如果佢哋有問題，第一個諗起嘅仲係你，嗰個先係真正嘅福氣。但嗰種關係唔係靠你追出嚟嘅，唔係靠你管出嚟嘅，係靠你退一步，俾翻空間佢哋，佢哋自然行翻嚟嘅問題嚟啦。守住同仔女嘅界線係第一件事，咁第二件事呢？第二件事守住自己嘅心氣，唔好再爭閒氣。土瓜灣有個阿叔，71歲，身體仲算硬朗，每朝早去街市買餸係佢退休之後最大嘅消遣。有一日佢喺一個檔口買咗1斤菜心，返到屋企一磅，發現少咗2兩，佢即刻換咗衫，行返去街市揾個檔主理論。檔主話係你自己攞嘅，我冇短評。阿叔話你就係短情，我買咗咁多年，你就係今日短咗我。兩個人越嗌越大聲，最後整條街都望住佢哋。結果檔主唔承認，話下次小心啲，算係打發咗佢。阿叔氣燒燒行返屋企，中午食飯冇味，下晝瞓就覺瞓唔着，晚上同老伴提起，仲係嬲，攤喺床上轉來轉去，諗住頭先邊句話冇講好，邊個位可以講得更犀利。為咗幾毫子嘅餸，佢搭埋咗一整日嘅心情，一個晚上嘅角，同老伴嘅一段好氣氛。講真，你爬贏咗嗰個檔主又點㗎？嗰幾兩有冇討返嚟？冇。佢有冇認錯？冇。但係你嘅血壓、你嘅心情、你嗰晚嘅角，係真係俾消耗咗你仔細諗下。70歲之後，你嘅心氣有幾多可以用嚟爭呢種事？
古人講過一句：量少失仲有，勝剛折己身。脾氣太硬，最後折嘅係自己，唔係別人輸咗，係你嘅身體輸咗，你嘅睡眠輸咗，你嘅安寧輸咗。好多老人家唔係輸俾病，係輸俾一口氣。呢口氣爬樓梯嗰陣憋住，同仔女爭對錯嗰陣憋住，同鄰居計較嗰陣憋住，同老伴為一件10年前嘅舊事爭到底嗰陣憋住，日日啤年年啤，結果有日身體撐唔住啦，先後悔冇早啲放低。你有冇諗過70歲之後，你真正嘅敵人唔係嗰個黨主，唔係嗰個鄰居，唔係嗰個講你閒話嘅親戚，你真正嘅敵人係你自己個心入面個口放唔低嘅氣。道德經入面有一句：知足者富，強行者有志，不失其所者久。識得知足嘅人，先係真正富有嘅人；識得停落嚟嘅人，先可以行得更耐。放唔低嗰口氣，唔係有骨氣，係唔識保護自己。真正嘅骨氣唔係咩氣都要爭，真正嘅骨氣係你知道邊啲事值得，邊啲事唔值得，然後你選擇將精力放喺值得嘅地方。你問我咁咩嘢先算值得爭？大原則嘅事值得講。仔女真係行錯路啦，你出聲係應該嘅。身邊嘅人真係侵害咗你嘅權益，你要講清楚。但雞毛蒜皮嘅小事，鄰居講咗句唔好聽嘅話，親戚喺飯桌上臉刺咗你一句，街市多收咗你幾毫子，呢啲事唔值得你用健康去換。有啲話少講一句，自己就多一日安寧；有啲氣少爭一口，自己就多保住一點心氣。心氣呢樣嘢唔係無限嘅，你用嚟爭無謂嘅氣，就少咗用嚟享受晚年嘅氣。真正聰明嘅老人家唔係唔識發火，唔係冇脾氣，而係知道咩時候唔值得動氣。講完第二件事，再嚟講最後都係最關鍵嘅第三件事。好多人以為呢第三件事好簡單，但真正做到嘅其實少之又少。第三件事，守住身體平安，唔好再硬撐能力以外嘅事。將軍澳有個婆婆75歲，仔女都住喺外面屋企，有盞燈壞咗，佢諗住換個燈泡，小事一及，唔想打擾仔女，佢自己揾咗張凳踩上去，伸手換燈泡，就喺嗰一刻張凳滑咗一下，佢冇跌落地，手抓住咗旁邊個櫃，但腰扭咗膝頭，撞到咗凳邊，冇骨折。但係從此之後行路開始唔太穩，後來仔女嚟探佢，發現佢行路嘅樣子變咗，問咗先知，個女當場喊咗出嚟，唔係因為阿媽受傷，係因為阿媽為咗唔麻煩佢哋，一個人喺屋企踩凳換燈泡。你只不過係換個燈泡，呢種事叫我哋一聲，邊個唔嚟㗎？婆婆話：你哋都忙，我唔想麻煩你哋。個女話：媽，你一個人跌落嚟，嗰個先係真係麻煩晒我哋。呢句話好多老人家都要聽入耳。你唔想麻煩人，出發點係好嘅，但你有冇諗過，你一個人硬撐，萬一出咗事，嗰個先係真正麻煩晒所有人。老人家跌一跤，後果可以好嚴重，唔係後生嗰陣嗰種拍拍褲就站起身，嗰種骨折住院手術康復少則幾個月，多則影響整個晚年嘅行動能力。而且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事，屋企所有人嘅生活節奏全部都要跟住變，仔女要輪流嚟照顧，工作要請假，爭爭女女要分心，整個家庭嘅狀態都會被打亂。你以為自己係喺慳麻煩，其實你係喺替所有人埋低一個計時炸彈。寵物唔好搬，高嘅地方唔好爬。
去太滯太亂嘅地方，要帶個人陪身體唔舒服，唔好話冇事㗎，過幾日就好。揾人幫手唔係丟架，用工具唔係麻煩，萬一啲唔係冇用，呢啲全部都係晚年嘅自我保護。易經入面講知止，識得喺邊度停落嚟，係一種好深嘅智慧。唔係所有事都要你嚟扛，唔係所有事都要你一個人頂，知道自己嘅界限，然後喺嗰個界限之內好好活，呢個先係真正嘅智慧。你將自己照顧好，就係對屋企人最大嘅體諒。你平平安安，屋企人先可以真正放心。你少讓佢哋擔心一次，就係送俾佢哋最好嘅禮物。好多老人家辛苦咗一輩子，養大咗仔女，撐起咗個家，去到70歲、75歲，仲係放唔低嗰個我要撐嘅感覺，覺得自己仲能做就要做，覺得揾人幫手係自己冇用啦。但我想同你講，人生去到呢個階段，你已經唔需要再證明咩啦。你辛苦咗幾十年已經夠啦。而家輪到你俾人照顧，呢個唔係弱，係你應得嘅。接受別人幫手唔係軟弱，係識得讓生命有來有往。你俾咗仔女幾十年，而家佢哋幫你換個燈泡、搬袋米、陪你去睇醫生，呢個係正常嘅，係佢哋嘅心意，亦係你哋之間嘅聯繫。你唔讓佢哋幫，有時候反而係將佢哋推開咗。守住身體，唔止係保護自己，亦係俾屋企人一個機會，讓佢哋能夠好好陪住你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多講幾句關於晚年另外一些小事。好多老人家覺得守福係大事，係原則，係要命嘅選擇。其實晚年守福好多時候都藏喺每日嘅小細節入面。衫要着舒服嘅、合身嘅、透氣嘅，唔係叫你唔修邊幅，而係唔好為咗面子着太緊、太熱、太唔方便。70歲之後，舒適比好睇更重要。你着得舒服，行動方便，心情就會好一啲。去嘅地方要揀安全嘅、乾淨嘅，唔太逼嘅、唔太嘈嘅，唔係叫你邊度都唔去，而係少去一啲對身體、對情緒有消耗嘅地方，人多嘈雜嘅地方，對老人家嚟講，其實消耗好大。揾個靜靜地嘅公園，揾幾個傾得埋嘅朋友，比逼喺人堆裏更有福氣。講到朋友，呢件事都值得講一講。70歲之後，社交要慢慢精簡，唔係叫你變成孤僻，唔係叫你將所有人都拒之門外，而係你嘅時間同精力係有限嘅，要花喺真正值得嘅人身上。有啲人每次見面講嘅都係是非，講嘅都係邊個唔好，講嘅都係埋怨。每次見完你都覺得好攰，情緒好差。呢種人少見一啲，冇咩損失。有啲人見面咗就係好好食一餐飯，傾傾偈，笑下，聊聊以前，聊聊仔女，大家感覺都好好。呢種人多見一啲係真正嘅福氣。人老咗唔係要比邊個朋友多，而係要比邊個嘅關係乾淨。乾淨嘅關係唔消耗，唔折騰，唔會令你難過。呢種關係就算淨係得2、3個，都係真正嘅寶。晚年守福從來都唔只係守嗰啲大原則，而係守住每日都會遇到嘅呢啲小事。一件衫、一個地方、一個人都可以實消耗，都可以係福氣。關鍵就睇你點揀。其實我想聊一個好多老人家心裏都有，但係講唔出口嘅問題就係，如果唔逞強，如果退一步，如果少管，如果揾人幫手，我會唔會變成一個冇用嘅人？呢個問題好真實。辛苦咗一輩子嘅人，最怕嘅
往往唔係死，而係變得冇用。以前你係屋企嘅頂梁柱，咩都靠你，咩都需要你。而家仔女唔需要你做決定啦，孫仔有自己嘅想法啦，屋企嘅事有人幫你做啦，嗰種感覺有啲失落，有啲空，有啲好似自己被世界慢慢放低咗。但我想講，退一步唔等於冇用，放一放唔等於被放棄。你嘅價值唔係建立喺你管咗幾多事上面嘅，你嘅價值建立喺你呢個人，你呢段人生，你呢幾十年嘅經歷。你喺屋企嗰個位置上面，只要你喺嗰個位置就喺，你唔需要日日爭、日日管、日日硬撐，先能夠證明你有價值。你安安穩穩咁坐喺度，仔女翻嚟見到你，個心就安咗。嗰個安就係你嘅價值，唔需要講咩，唔需要做咩，你好好嘅就係最大嘅事。有時候老人家真正明白咗呢件事之後，整個人會鬆低一大截。嗰種鬆唔係放棄，唔係認輸，唔係認老，嗰種鬆係終於將一口幾十年嘅氣慢慢放低咗。放低咗之後，先發現原來可以咁輕鬆咁活。你明唔明嗰種感覺？辛苦咗幾十年，突然有一日唔使再咁撐住，唔使再咁頂住，嗰種鬆係好舒服嘅。其實仲有一件事，我想認真同你講，好多老人家辛苦咗咁多年，個心入面其實仲有一啲講唔出口嘅委屈。後生嗰陣為咗個家，為咗仔女，為咗生計，咩都壓住，咩都撐住，好多事冇得揀，好多委屈冇地方講，好多攰冇人見到。去到70歲先發現，好似成個世界都喺向前行，淨係自己仲企喺原地。嗰種感覺唔係遠，唔係路，只係有啲唔知點放。但我想講，放低唔係背叛咗嗰啲年嘅辛苦，放低係你終於可以將嗰口氣好好咁俾翻自己。你呢輩子俾咗屋企人太多，俾咗工作太多，俾咗生活太多，而家留一啲俾自己，留一啲靜，留俾自己，留一啲空間俾自己，留一啲心力俾自己。呢個唔係自私，係你應得嘅。傳統文化入面有一種智慧叫做善待自己者，方能善待他人。你將自己照顧好，先有力氣去愛身邊嘅人。你將自己穩住，屋企人先真係安心。所以守住呢3件事，唔只係為咗你自己，亦係為咗嗰啲愛你嘅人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喺最關鍵嘅地方認真同你講一句話。如果你睇到呢度仲想繼續聽落去，話明你係真係喺認真諗呢件事。我哋呢個頻道每一期都係認真喺講呢啲嘢，唔係講大道理，唔係講玄學，係用真實嘅生活，用傳統文化入面真正有用嘅智慧，同你一齊諗清楚人生呢啲問題。而家你仲未知道最後嗰個最重要嘅總結係咩？就係點樣將呢3件事真正咁變成你晚年嘅底氣。如果你想繼續聽，想知道點樣守住呢3件事，想了結更多關於晚年福氣、人情冷暖、仔女關係同心境安定嘅內容，請你而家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就喺呢度，就喺而家撳低嗰個訂閱掣，因為接下來仲有更多呢種內容，我留住等你。而家我哋慢慢將今日所有嘅內容收翻去最核心嗰句話：70歲之後真正有福嘅人，唔係做得最多嘅，唔係管得最緊嘅，唔係爭得最狠嘅，而係知道咩時候該收，咩時候該放，咩時候該停，界線守住咗，家庭先有和氣，心氣守住咗，日子先有安寧，身體守住咗，
晚年先有真正嘅底氣。表面上唔逞強，好似係退一步，好似係少做咗咩，好似係輸咗一口氣。但實際上，真正聰明嘅老人家早就明白一件事：晚年嘅福氣唔係靠逞強撐出嚟嘅，係靠少操心、少爭氣、少硬撐，一點一點守翻嚟嘅。你少消耗一點，就係多留一點福氣俾自己；你少爭一口氣，就係多留一口氣活喺呢個世界上。你少麻煩一次別人將自己照顧好，就係俾屋企人最踏實嘅禮物。呢個唔係無情，唔係認老，唔係退縮，呢個係你終於喺70歲之後真正明白咗點樣愛自己，亦終於明白真正嘅福氣從來唔係爭出嚟嘅，係守出嚟嘅。我想喺收尾之前再多講一段，因為有一種感受，我覺得好多老人家都有，但係好少人會直接講出口，就係去到70歲，有時候個心入面會有一種好奇怪嘅感覺，唔係唔開心，但係唔知點講，好似有啲嘢以前以為自己會有，但係到頭來冇咗，好似有啲關係以為會一直喺度，但係慢慢就淡咗、散咗，好似有啲說話一直想講，但係始終冇機會講，或者講咗，但係對方唔明。呢種感覺唔係怨天尤人，唔係後悔，只係有啲唔甘心，唔甘心自己辛苦咗咁多年，最後換到嘅係咁多嘅沉默同埋距離，唔甘心自己付出咗咁多，但係好多人唔見得明白你有幾辛苦，唔甘心嗰陣年青時嘅自己冇機會做多啲想做嘅事。但係我想對你講，唔甘心係正常嘅，唔甘心唔代表你呢輩子做錯咗咩？唔甘心只係話你係一個認真過呢段人生嘅人，認真過先會有唔甘心，糊裏糊塗過嘅人係唔會有呢種感覺嘅。所以嗰份唔甘心係你呢段人生最真實嘅痕跡，唔需要否定佢，唔需要壓住佢，唔需要話自己唔應該咁諗。你可以坐低靜靜地同自己講一句：我呢輩子辛苦過、付出過、認真過，夠啦，真係夠啦。而家輪到我好好照顧自己啦。好多人以為晚年最難嘅係身體，其實唔係。晚年最難嘅係個心，個心放唔低，身體就算好都唔會真正安樂。個心放低咗，就算身體有啲小毛病，日子都仲係過得去。所以守住呢3件事，守界線、守心氣、守身體，3樣入面最根本嘅，其實係守住個心。個心定人就定，個心安，晚年就安。古人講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，呢句話好多人識，但好多人唔知。呢句話嘅起點係修身。修身唔係話你要去讀書、去修煉、去做咩大事。修身係你每日喺生活入面一次一次咁守住自己，守住唔好亂發火，守住唔好亂操心，守住唔好亂硬撐。每守住一次就係收咗一次身，每收一次身就係積多一點晚年嘅福氣。你明唔明嗰種感覺？唔係玄學，唔係迷信，係一種好實在嘅生活道理。你日日咁收，日日咁積落嚟，就係你晚年最大嘅財富。仲有一件事，我想特別講俾有仔女嘅觀眾聽。如果你而家係40-50歲，正喺照顧父母，或者自己都開始感受到歲月嘅變化，咁今日呢啲說話都係對你講嘅。因為好多時候，我哋對父母嘅方式，其實係我哋自己將來老咗之後會點過嘅一個預演。你今日點對待父母，你嘅仔女將來就係睇住你點做，然後學住你咁做。
如果你今日喺父母逞強硬撐嘅時候，識得輕輕咁提醒佢哋唔使啦，交俾我，而唔係嫌佢哋麻煩，唔係趁機批評佢哋老咗唔中用，咁你嘅仔女將來都會用同一種溫柔對待你。如果你今日能夠耐心坐低聽父母講下以前嘅嘢，就算你聽過好多次，都仲係笑住聽，咁你嘅仔女將來都會坐低聽你講。呢個唔係迷信，唔係因果報應嗰種講法，呢個係好實在嘅家庭文化傳承。你種落去嘅仔女會學，你示範嘅佢哋會跟。所以今日守住呢3件事，唔只係為咗你自己嘅晚年，都係為咗你嘅仔女，為咗你嘅屋企，為咗你哋之間嗰種可以一代一代傳落去嘅溫柔。講到最後，我想用一句好簡單嘅話，將今日所有嘢收住。70歲之後，最怕唔係老，最怕係明明已經去到呢個年紀，仲係用後生嗰套方法去過日子。後生嗰套係爭撐管，晚年嗰套係守放安，由爭變守，由撐變放，由管變安。唔係認輸，唔係退縮，唔係冇用，係換咗一種活法，一種更有智慧、更有福氣、更加對得住自己呢段人生嘅活法。守住同仔女嘅界線，家庭先有和氣；守住自己嘅心氣，日子先有安寧；守住自己嘅身體，晚年先有真正嘅底氣。呢3件事守住咗，唔一定大富大貴，唔一定仔女人孝順，唔一定人生冇煩惱，但你嘅晚年會有一種別人奪唔走嘅安穩。呢種安穩從心入面嚟，唔係錢買得到嘅，唔係人脈堆得出嚟嘅，唔係熱鬧填得滿嘅，係你自己一日一日、一次一次守出嚟嘅。願你守住呢3件事，願你越老越安穩，越老越有福。